improve 咗啩？真係彎彎要行一行去可能。睇到因為經一場係啊，講咗先咪。 Dennis 有噶，improve 咗都唔出奇，好事嚟嘅。咁細法好，開得。好， 3圈，OK。佢幾快3圈喎，未真見到圈先，你一年多啲出聲喎。下次係啊！咧，你成個 list 行啫嘛，你成個 list 行就唔好教咁多個月。主要冇玩到聽朝，全部玩99圈嘅啫。嗱，你玩，你就玩，即刻走場。我走真。你玩我唔玩，你玩我都我瞓先，我瞓先。 3分99個圈，3分鐘，300分鐘3個幾鐘喎，300分鐘起碼。5個鐘，sorry。你係咪唔識點止3個鐘？超突然之間，唔識計數。佢1個鐘又1分。我聽到淆底已經。咁撚快嘅，屌啊！我 shit！ 死啦！哇！食到個 cut 快咗咁快咁撚多嘅嗰下。我都估到㗎。嗰個位咧唔可以食得太過，即刻跣咗嘛。係啊，要食嘅時出啲，太入個奶嘢。我都知你哋兩個阿媽係女人。對住咯。我仲未研究晒成個食譜，花我食。屌有貴食㗎，完全冇係啊，冇得嘅太快啦！嗰兩個 curve 過程中，我 FPS 高手50幾啫嘛。食住 cut 都唔夠快。你都追唔到食住佢。
要快又要搏㗎。Oh shit！途要有美快，勁快，哇！爭啲飛出去。哇！到。啱轉彎有個浮台咧，有啲斜坡喺度啊嘛，可以食嗰啲檔腳所以要即刻衝前嘅。都得㗎啦。今次記得收油啦，試爆圖啦！今次醒目㗎啦，瞓房再舐屎。哇！好鬼快啊，7點極速。真係識都唔識，有冇人識佢？有冇人識？但係我哋唔係 fan session、full session 開嘅咩？ full session 咁可能佢其中一個 member 啊到，我點解你現咗？點解啊？咩現咗形啊？真係佢變咗實體嘅，喂，不安，愛個狗，點解你變咗實體嘅？靚啊愛個狗！GN 粒子啊！點解你變咗實體啊？喂你好叻啊！喂，你啱啱又變咗，啱啱唔係實體嚟嘅喎，喂 CM 都唔係實體嚟嘅喎，係得我哋3個啫喎。咩料啊？GN 粒子啊！我睇唔到你哋啊喂！我見你透明啊！得我哋3個係實體啫喎，點解啊？即係你哋3個互相見到對方係實體。係啊，突然之間咯，俾人炒，俾雷斯，我俾雷斯炒埋上山。咁我哋見到你咧？我見到啱啱係實體。你睇你放後鏡睇下我而家，我就睇唔到你啊！我喺你後面嘅喎。爭慢少少咯，你真係比賽嚟咩？run 一次咯。我仲喺度鑽研緊點食點香㗎，好多次都食到炒車啊已經。唔係啊，我最見到你虛㗎，唔係真係見到你係唔係實
唐安娜咧，我見到唐安娜係實嘅喎。我見到你兩個都係實嘅喎。點解啊？ CM 係假嘅，點解？我哋實體嘅。我見到你係佢㗎，我見你係透明㗎。嗰個我過嚟㗎，你個狗啊！六個九，就嚟搞我哋啊！係咯，就係嗰條友係嘛？嗰條友入完嚟之後先有。係啊，唔係佢走咗之後先變咁噶嘛。我掛狗，我掛狗。哇！嚇到我心都謝嚟喎頭先。心嚟。啱轉完個彎出嚟之後，點解變咗好實體？嚇到心都嚟一嚟啊！哇！3分11啦，我覺得。哇！3-9啊！哇！我哋3個近到咧。我俾你炒咗呢個血疏啊！無啦啦變實體嘅，冇得計嘅。可以點？你講到嗰啲咩變實體呢啲可以點？冇喎，冇得解決喎，呢真係。喂，下一場係咪死鬥嚟㗎？唔係推碰碰車冇記錯應該。好似係啊，係好啊，好大嗰個車。唔好搞我住喎，我行開閘嚇。Nice。快，好似又比尋日快音。哇咁都有你話齋，每日快1秒。之前好似3分10㗎喎，係。Big Man 你聽日要3分0-1係嘛？我冇睇到而家呢鋪幾多秒啊？好似11定幾多？我冇啊！因為呢一鋪我都係咁炒，掛住食研究緊啲 curve， 因為我都冇心留意個時間。我冇乜點樣留意，我見到記得嗰個位有就衝埋去咯，但係唔係啊，我見博就碌咋。唔係個個都係㗎嘛。嗱，記住大家嗰日一齊做呢個動作啊！邊個？冇錯。當會嗰個宗旨啊！立兄你睇咗未啊？梗係未啦。用 Desert Way 啊，定係另外加？On Desert Way。睇時間啦，一人上冇所謂，兩邊大家全部。冇乜分別都係咁難聽。你啦，我哋上去啊！冇福講都係問係啊！唔好俾台灣佬夾翻正。佢有風車呢樣真係最緊。鬼事做乜嘢你哋？我已經飛咗落樓下一層。點解呢度上邊有兩架車咁怪？拜拜。喂，我咁都俾你兜得翻。人多勢眾，走走！你哋攞車嗰邊喎係。追！咩啦？已死 ，thanks，已被風車打死。可以諗落去。你直接飛咗落街啊？係。我係啱啱好架車跌咗喺呢個位，冇，我跌咗喺呢度啦啱啱。喂，你呢個唔好，我哋走你係走，走下先。出緊去咯。哇！我玩咗見。我波啊！追！撞咗。頭小將，呢個哥你同一隊啊，唔好撞我啦。
哇！好彩啫。我真咩事？因為真咩事？ CM 仲我都中咗啊！死咪結果導致呢個落地獄。哇！扮哇！Yes，拜拜。到咗未死啊？要啊，懟冧佢啦！對聲邊啊？唔係啊唔係啊，等翻嚟啦，你唔走佢啦，你話你會都要翻嚟㗎啦。你太遲啦！太遲啦 ，Is dead。 OK，你一講嗰下，我已經撞咗落去。費事你哋等咁耐啊！係好橫掂都要等佢。橫掂都等，唔係咁樣等啊，師傅。 OK，唔緊一要。開始齊唔喐咯。點啊？林兄你係咪睇唔到？睇咗咯，冇覆啊嘛話佢冇覆啊！一個鐘頭前到而家都冇覆過。即係 Discord 嗰度啊咧，WhatsApp 啊，咪住講緊我哋個 page 個 inbox Facebook page 啊，係啦，佢 Discord 冇乜點睇嘅啫，所以佢又唔公開嘅話，懶自己係有優勢嘅話，咁我哋可以點？攬下咯，一齊玩巴士咯，到時 SPA。好似驚死我哋唔俾佢知佢做咩嘢。我段識客制教出嚟咩？翻翻嚟，唔係啊，可唔可以搞個咩車輛啊？嗰個叫做工作車冇啊輛冇。，巴冇㗎。一齊做車啦。 Oh shit! Oh shit! 哇！佢救咗我。你個爭啲啊！邊哇呢啲一條好快，唔開先。走！ disable 咗架車。再見，真係太高。拜拜。向上走啊！走！追！我要追！inbox 停嘅，打咗落去，啱啱又走咗，我又走先。唔可以貿貿然落去嘅，好危險。你要夠快嘅，你慢少少咧，佢拆完嗰個天花板咧就唔做事。可以攞翻，我哋可以。唔使啊，送上門啊！走！死啊死！再走，跌咗落去直接，一個 U turn 就跌咗落去。仲要我走，真係仲要根本未有咁快死晒啊！點解會我玩翻？係俾個風車一嘢打走咗。差我一個，我阿麥落咗去啊嘛，我咪走咯。原來阿麥已經死咗。我係俾個風車一嘢車落部車度，跟住部車即刻攤唔着，係，所以呢個幾錯錯其實係。跟住再俾你哋車咗落去。淨係教咗一鋪咋。兩鋪啊！兩盤三。不如你直接大鳩佢話我哋，如果你唔公佈，我哋都係唔玩。我覺得我哋大家對呢個遊戲嘅理解唔係幾相同。佢係冇公佈啲咩啊？哇！教5分鐘算啦呢個。你嗰兩個場 OK 咩？哦，想特別要交，好奇怪咁樣。好重要噶嘛，你知道車種呢家嘢。佢哋但冇特別啊，開啦。佢咁你要知道嗰個台仔開嗰個 playlist 咧，佢都係一次都唔公開佢嘅車種，佢就係話俾你知會玩嗰4隻嘅啫。你嗰10場同我練晒嗰4隻去啦，就係咁啊。但係佢而家都冇喎，嗰4隻都冇喎，唔好意思。係咯，係啊，佢連嗰4隻都冇。佢而家乜都冇講喎。玩巴士咯，
冇巴士有咩嘅用啲咩車最慢㗎？手機 van 仔咯。 van 仔，我哋仲要揀最慢嗰架俾佢咯，馬良兄弟咯。小丑 van 仔車就最慢㗎啦。喂，台灣樂你有冇留過一支俾我啊？我屌你老前面仲有支母！㗎，前邊仲有支咪嘅後果咪就係咁咯，我咪槍都冇我咯。攞咗2支咋，一樣啊！芝麻人玩出嚟有2個人，嚇死我！槍都冇支啊，有撚用咩？咁近都唔使槍啦，啱啱。哦 fuck！後面點樣？停住咗。我頂，喂，公平咁大，有冇搞咩？哇！我第一槍就中咗你個頭，你仲有血跡，呢啲叫公平？公平啊！我槍都執唔到支，呢啲都叫公平啊！佢個頭用鐵打。點解彎彎成都唔死？佢應該執咗。死咗就公園咗。我點解？哇！邊條友撩咗我幾槍，打咗我半佢之後走。哇！我諗住碌嘅，點知 If 知唔知點跳？哇！之後 press F 對，to give me space。妖個 keep 喺度閃我閃啲燈啊！佢用 keep 會走嘅，閃走咗個 keep。喂，唔見公平咩咗？你射邊度射死我啊？撚！我打咗你幾槍身，跟住你死咗咯。我係同秒打關鬥碌出嚟，你叫佢開槍先。哇！低隻手可以打啫，咪低隻手。點解喺後面？睇唔到彎彎呢個 FF 屌有棵草遮住，你變咗你打我唔到，我打到你。啲屎防 FF 啲草防彈。後邊雷斯，點解啊？我幫佢報咗仇。又係你啊，陳生！咁冇計啦，啱啱打到你得翻咁少血，又係你。我都唔想㗎。我後邊有時後邊喺度，唔係喎，唔係。哇！喂，我路過嘅啫冇路過呢樣嘢喎，呢度。路過啊，唔使死嘅。擋咗子彈啊！見到。喎，我真係路過嘅啫，招呼都未打就冧咗。死鬥佢哋會唔會好 cam 嗰啲㗎？ Cam 呢隻長 cam Yes， 攬住死。呢個係主場。我見你批啊！哇！呢槍甩屎筋你死。喂，一幅彎咗後邊 fuck。阿媽睇住後面啊！哦，我瞄緊立興啊，唔係你啊個 target。咁關咩事喎？如果由頭到尾都係你。執撚曬啲槍。食啦子彈。繼續上。Go go。哇！呢條難啊！點解無啦啦報廢？因為我一個打兩個啊，你搞。哇！林興竟然差少少。哇！FC 點解喺度閃嘅？即個叻，
剔咗2000 ms 喎，而臨尾都要爆爆臨喺度閃，拎唔到。 objective complete，哇！終於有個 objective 係做到㗎啦。收地我近戰擊殺第一下做到。我喺再10秒之內擊殺2名敵人，再唔係呢個用再巨殺死啲人，再狙擊殺一個。邊個俾正皮啊？多手咁咗，家你咁作斬手掣，指喎呢個幫規，喂，要寫喺幫規嗰度嘛？啊呢個先山場要負評，係啊，下次唔該記得加翻喺個幫規嗰度，有冇特別嘅交？冇哇冇碰撞咯，同埋天氣唔該教翻晴天。呢個奧巴馬係啊，點解叫奧巴馬嘅？因為 Barry Barack Obama 咯。哦，你哋係英文，我先睇到。唔係，係因為本身知。個場呢個笑我成日聽你哋講，我知佢係叫 Barack Obama，但係我唔知點解。你啦，有升起啦。我哋撳掣挑起，為奧巴馬個名見我挑起爆正。我點知點解我成個奧巴馬咩？逐個升上嚟。食字啊，Barrack 噶嘛，軍營多一個哦，律師高咗嘅，山高咗咪高咗咯。因為我出咗啦。我覺得哇坐翻好啲，咁大嘢坐翻好先坐翻直，先，坐翻直。收翻孔凳。手龍斬下蓋，手龍急，咁又再快啲啦。咩都冇做過，部車咁甩。哇，好辛苦啊！睇得係啲彎位好難睇，攞個型喺度。多重影你唔分身，理啲，唔好理啲嘢，你呢個 check。裝翻個逼啊嘛！佢偷到你嘅結果入邊都睇到。係哇！咁啲係。賺我兩架車一樣啦，你哋。佢 switch 啊，係啊，CM 同埋嗰架車唔係。我而家先知，勁難睇啲彎位搞到。好差，我係覺得好辛苦嘅。食一堆車嚟影啊！完全慘，勁難睇到自己嗰界。我睇就唔啊，會咁唔使得，唔好睇自己咁㗎。咁你都要睇架車喺邊度，你先轉到彎㗎嘛。點使啊？你知道自己架車，其實喺側邊嗰度。要喺個車個邊啊，就係啊，點解要使喺車邊啊？唔需要。睇自己架車個邊係，啊，點解？我淨係話點解啊？咁咪可以攞得盡啲咯。唔使嘅，你知道個彎點過㗎啦。玩咁耐，成條賽道掀埋眼都識揸啦。冇人咁得啊！我唔得啊！我都得。我摸唔到啲掣喺邊㗎。你唔需要換個手掣。哎呀，啊，有少少。哇！ Oh shit！
家都喺軍營度。冇啊，即係落咗去條橋嗰度。食佢食多，咦後呢條長啲嚟，佢爭啲飛咗出去隔離。啊！前不仆街，前咗轉添。哇 ！EM 嚟㗎，唔係爆尾，嗰個係嗰個能兄嚟嘅，嗰個係能兄嚟嘅，講嘢都會請槍㗎啦。佢我請槍， Oh shit！食撚咗鐵絲網，你食還食啊？我呢次先講出嚟啊！啱啊！林兄佢擁咗鐵絲網出嚟，我食咗啊！好似跳台咁嘅效果。一分咁，我唔會望個秒數喺呢個直線望一望啊！啊喂 spin 乜嘢啊？唉 shit！呢個場真係玩極都唔熟。熟就熟嘅，不過心急貪心得滯啦。都1分9，仲差1分8。1分9，算快。黐緊先，我打得好差，可能1分10都冇， 1分8秒1啊！有冇搞錯啊？一個 kidnap 都冇。喂，打雷斯嗰架真係好乸快喎！佢頭幾係咁炒，係咁上嚟，我見佢係唔係佢嗰個食級冇咗隻人，好誇張。你問下雷斯頭嗰2個圈炒咗幾多次？即係2次啦。唔係佢你大炒嘛？呢個係即係炒你停我嗰個 best set 都有1分07。係啊，我炒到停咗喺度㗎。即係見你落咗後邊，喂，跟住隔一陣間你又上翻嚟，跟住又炒又上嚟。咁你慢啊嘛，第二係。冇辦法㗎，我都。咁咪一個快，好曬條皮。哇！麥用 energy 可以入到1分7啊！入到。係咪真係用乜原裝㗎嗰啲咧？我一癲啊！真係。咩啊？佢嗰架 retro。我哋用 retro，啊？都1分嗰架喺呢個場。 1分07已經算慢嘅啦。
你平均1分。我唔記得有呢個疏。有冇特別？晴天呀，中午我哋3回合我，唔係話如果佢仲係咁樣，咪攞呢個場嚟搞鳩佢啊嘛。唔係呢個係南中入樽，南中入樽整過2D 嘛，變圖講嘛。好啊好啊，我要開臨開 list 嗰下先，我要臨開 list 嗰下先撳發布啊。但係你真係當人哋冇練過冇玩過，咁咁咪就話臨開 list 嗰下先發布咯。你而家聽唔聽得明中文啊？我哋咁又話喂，如果你變咗個場嘅，唔會發現唔到啩？咁冇啊，你變得就預咗發現到㗎啦。咁嘅嘢發現嗰時咪喺入邊，跟住俾人揈嗰時咪發現。逃房，你咪一係你 quit，一係我 quit 咯。唔係你唔 quit，我咪殺完你，我 quit 咯，冇所謂㗎。算啦，雷斯。打飛機我都唔想，點解你全部堆晒一架？因為我見到。喂你見唔見到睇啦？做咩你撲咗啊？你見唔到佢好瀟灑？明明應該係擒佢變咗上，瀟灑走入。跣咗佢就咁跣過去就算啦。哇！雷斯點樣跳落嘅？打敗因為我咁控制，吞啦吞啦，喂，快啲上！騰到盡啦！哇！你唔知你要練下跳嗰個巴士頂，我睇你。哇！會出事啊！啱冇？我仲未跳到上巴士頂。你認住嗰哦個 shit！輪心急得滯添。嗰個輪慳嗰個位。輪胎係啊，有個唉佢巴士有位你每個專登趌起俾啲碌噶嘛，係心急。嗰個位啫嘛，對住。哎呀！哇跳落去，我都跳落去。得翻你隻西苗。我哋呢邊唔係剩低好多人嘅都。唔係剩低好多都有3個咯。係啊。哦，OK 嘅。我飛落街算啦。喂點？好殘忍。喂，彈唔死喎。彈唔死。兩隻點解啊？犀利！係啊，唔緊要啦。我呢個收割清理部隊好快到。係啊，我哋呢度40支嚟緊㗎啦。見到啦，見到啦！你睇邊啊？商場頂喺商場頂。太天真。俾我哋都贏咗啦！有幾橫？ 3 default 啦。可以3，可以全部都係3嘅。過灣站就係4。新地舊。懶啊！即係改到最盡， 9即刻將過灣斬將3個搬咗去第一㗎啦，佢仲唔公佈？亂啊嘛，唔係你重新整個內啊嘛，問題係。改名啫嘛企，出嚟啫嘛。唔得啊，因為佢已經佢係整咗個 list 咧，save 低咗㗎啦。你改名冇用㗎，你改咩係冇用嘅，佢個場個 ID 都係佢 list 都唔會改嚟㗎嘛。嘅，你只可以喐原本嗰個場。唯一方法就係、我都話南面多入樽變圖國，又易要整個好易啫嘛。點解咁瀟灑？哇！一嘢上咗過去，咪就係咁咯，啱啱上鋪咪就係咁咯。上車頂啊，雷斯世紀一跳啊！等埋。衝啊衝啊！哇！完嘅今次，唯有見你飛到遠，我哋又貼咗過去。好渣！見到你好渣。如果你又塞住晒喎，如果你一下跳到過去，我哋就可以唔使排隊嘅。哇哇哇！點解我見到爭啲。有個？點解我見到彎彎？哦！點解我跳唔到過去？哇！點解我 PK 㗎？洗面。嚇撚死！我跳嘅時候喺度震喎。嚇鬼死！
完啦，得翻 CM 一個。誒屌點會唔係啩？對唔住有四個。係啊，呢邊個個都係啊 Team Sport。我開機，我開機。分兩架，分兩架。分兩架，分兩架。佢黐線。屌你咁你先咁你，睇住你我哋。我哋全部過到去咯。你知唔知 CM 會點啊？佢射中間嗰架，跟住你點都死啊！佢企喺最尾嗰個隔離，跟住就一播，跟住就翻死。我上次咪又係咁，我企喺中間嗰架射最尾嗰架咁嘅事。一定要射，一定係最頭射一最尾。定係最頭射最尾嘅。O K。黐撚我見到佢舉炮都咬咬地，哎，果然係射個。唔係，其實都唔使咬啊，因為我死硬嘅。自動組嘅問題啊！自定組嘅問題啊！學我啊嘛是可殺不可用。揸架電單車落去有車河啊！咁你應該直接跳落去啊嘛，唔使上。唔使過對面。要寫得轟烈啲啊嘛。頓頓 B 聽哦，B 嚟。啲聽。你好，我哋 list 緊啊，仲有5場啊，入嚟啊。哦，使先而家。一開波跳啦，快啲㗎！嘿，有兩個快嘅，佢哋揸車咪得咯。屌，咁唔係次次都係我，唔係我或者邊 man 㗎嘛？你負責揸車。可能你快咧，下次。好正，佢嗰個，喂，點解啊？係㗎，你見唔見我跳極都唔上啊？佢嗰隻都冇喺度兜。衝啊！衝啊！唔好等我啊！衝啊！加衝。係，我唔敢跳啊！我哋太貼。哇！Samuel，我哇！你兩個你做乜嘢啊？點解啊？暗黑未跳你就跳啊嘛？我褪後啊，呢個直跳。頂，拜拜林兄。We will miss 立 you。唔住最尾嗰下。媽媽你做咩啊？我見到好似飛碟咁。跳先跳先，我後刀開定。我望住媽媽跌咗落去之後，跟住我一跳，跟住我人就跌埋落去。最後嗰架，最後嗰喂，邊有兩？我哋冇咁多。架。啊！搞掂。贏點係？贏了，贏了。直落即係一見到臨尾得翻自己一個跳埋去都費事。但係每次對跌咗落嚟 O.P. 你睇我擊殺數0，我哋全部都好黃，冇人殺過任何人。全部都係死於非命。槍嚟嘅，你嗰啲係。O.P. 啊！你個隊長。你哋所有死都係天道殺死，所有都係天道懟冧。再拖慢少少得啊 ，P T M。好啊， interview 界係唔知喎，佢哋可能玩呢個場勁過我哋啊。可能佢苦練呢個場。佢有啲神 trick 嗰啲咧。呢個咩嚟㗎？呢個戰鬥機戰機啊！戰鬥機。戰機啊！延長啊，林兄延長咗先。啊 B Team 講未講到？仲有1分鐘。哇，單機人嘢有，直接腰咧係。好啊，撈緊，傳緊圈。咁撚慢嘅我數級。要練。數級要嘢啊！ B 聽就見到人間運，見到右上角嗰個邀請換到填到落右下角。點樣？我冇兩個啫，人間喂，溫有電話就係響咯。聽得到啊？我蘇級撳入去。就20秒。應該 OK，應該講到。
應該講得切正在講加入，得切見佢 joining 啊，係應該。 9點17.1就出啲，有咩哇四喎，就出呢個鼠誒路度出鼠等到出咩啊？停咗，停咗啊，入到啊我見唔到 B 廳個名嘅。就係個倒數停咗啊嘛。出咩話？17.1出7201啊？冇咯，係啊，邊聽720入嘅720嘅，開咗啦佢。咩嚟嘅？咩嚟㗎？唔係誒唔係 GTA 嘅。點解你要有啲人話 Baytime 入嚟？啊，我見到佢唔係因為佢係停倒咗數嘅，佢依家又開就咗。係見佢唔入嚟咯，就係佢入唔到嚟，應該係話。哇Central 又加 Top Speed，但係4202又加埋一分。 4002但係呢個加呢個場係計鬥多殺數啊！呢個係計個人定係計咩嘅？實個人㗎呢個。應該個人個人再計分咯，呢個係。個人再計排名，大家佢係計分應該係。咁即係就算殺自己有都冇問題啦，呢個。即係你想講我哋一齊喺高空度佢發生咩事啱啱？其實我諗我控制唔到殺邊個，其實我見到幾人睇唔到喎，見人射㗎啦。即係如果我話喂台灣佬，我吊住你尾啊，你就即刻唔好喐啊！冇喐啊！喂，公平咩台灣佬？你講啊，我真係估啦。啱啱我飛起邊度啊啱啱我喐，所以哇頂我撞咗600蚊，話冇針殺台灣佬，針殺，我喺度針殺好多次。喂，食午餐喎。我自殺先，都係計有殺。一定嚟嘅。唔係一個熱扣界咩寧願扣 Q 數都唔認人啊嘛？咁撲街呢啲嘢唔應該咁做。咩啊？之前玩過啊嘛，我記得。有乜 message 都話有殺。用 laser 用呢個用導彈限制咗阿米嗰個劍。不過你唔係認為文字會對我有用？我我都係針殺我。我黐。哇！執到啊！我執唔到格咯，因為我都估到收，我都拉唔切㗎。我啱啱唔係掃到林慶嘅咩？喂，公平咩？彎彎射極都唔夠人嘅啱波。喂，點解啊？你 PM 我哋 PM 唔夠佢咯。應該啱啱 spawn 我諗。我諗我應該啱啱放。但係應該仲有 base man 添屌，炒咗機，哇！邊個有比賽有咪啦。我點解射極都唔夠力嘅嘛？逼你啱啱 spawn 死啊！我掃咗好多次。哎呀，復仇。掃你唔到。笑。
出嚟。終極救之喎，係你都唔記得。哇！火車點解你要細拉？又玩呢個咩嘢屌啦星？接緊落去嗰條線，我以為係喐嗰啲。跌緊落去咪喐緊啊！追住林兄點知一齊跌啦？點解會殺到台灣落嘅？我正。我喺啲高樓大廈我似邊度開導彈追我？我咯，哇！仲會死埋添，係咁爆嘅一啲機。係咁避啊啱啱，穿插啲大廈都唔得，佢都唔中啲大廈。台灣落玩呢個場係勁嘅，死咗勁撚多次喎，大佬。狗台灣啊針殺緊在場啲人。係啊，在座各位都係垃未起圾。機可能殺咗我啦。真係你喺度講我針殺你，我各位都係垃圾。在座各位一開頭起步起唔到，即刻 respawn 咧，即刻起。唔係啊，佢起到㗎，但係我喺正佢後面㗎嘛。在座各位都係垃圾，都係垃圾。佢喐唔喐到都好，佢都係會死。都係垃圾。撚樣，仲話冇針殺，幾時冇啊？睇過，教多啲彎啊，林兄，一彎玩太。一 round 又少得滯， 2彎或者3彎咯。最盡可以教幾多彎啊？睇下。 4 round。哦，即係你之前嗰個都係死咗最多，但係呢個唔使教。緊要啦，我話呢邊係我死翻咯，正版咗，呢你係正隊喎，對面係你哋嗰邊對面係係對2係嘛？靚啊！難易多一樽，你教4彎都好快我哋。到時個個都係要用呢個。啱啊！而家咁啊啱啊！係轉翻貓屎先。啱啊！有電話可以打喎。個開龍兵啊！打電話問工。哇！點解變咗 first person 㗎屌？而家新版咗啊！係啊，係啊，改良版。我同林兄互殺咗應該係。哇！好多人驚。我真係支持嗰個多啲嘅。嚇唔係哇！啊！咁都中？你係永遠唔會知點解會死嘅算法啦。佢我下2級喎。跟住就輸咗啦。呢個同之殺咗前2個。共圖一樣。你點都唔會知自己點死㗎啦，算法啦。同埋成日都係會唔知。佢4分係鐘前唔知點解殺咗人咯。喂，佢4分鐘前復咗。超跑唔用呢個7B 同 ETR1，就這樣其他車種的話就隨意。咁係咩車種啊？屌你老唔母！係咁佢哋賽車㗎，咁佢哋2個賽車場會唔會話決定用咩車種？用咁咪咯 7B 同 ETR1，咁咪即係 Spy 重新再練過咯。唔緊係咯唔緊要嘅。唔關我哋事，因為我都唔用。 FMJ 咯，其實7B 而家都唔係好屈啫嘛。因為佢咪咯哋咁佢佢哋突咗咁佢一架車突咗成大秒嘅。驚垃圾。喂，好逼啊，雷斯！我睇你唔到啊嘛。點解？發達！自殺咗啊！我見都流林兄企定定喺度咯，我見到。
你我瞄緊我縮緊下面縮唔切咋？我見到人就即刻落啦已經。我見你嗰粒榴彈篤聲嘅，渣 Samuel，見到啊發彈都爆。我係和平使者嚟嘅，我唔殺人。呢真殺人係點死㗎？頭先殺9個啊，大哥。頭先你一開波就心殺佬啊！你唔好以為機都未起，俾你殺咗啦。機都未我都機都未機都未起㗎。咁你揾下葉柳幫下你喎。係係冇錯，啦，幫唔到。要揾佢就係幫望住阿頭佢而家起唔佢到機專啊！幫年輕人起機喎。收埋頭一頭咯。搞我呢啲，你翻叫佢幫翻啲老人家起機先。佢唔得嘅，淨係幫年輕人嘅。係專幫年輕人起機。呢個係幫過啊，唔係幫啊，啱啊！已經係完成 completed 嘅啦，已經該識嘅。即係證明有經驗咯，啱。有經驗快啲啊！冇啦，呢個話題可唔可以停咗佢？你咪唔想想像到極權誘惑嗰張圖？喂，雷斯，你一個人唔好食咁多支嘅喂，屌拋！咧，點解要咁做呢樣嘢？秒撚我哋咗，四條友都行咗一邊嗰個斜路啊，跟住逼佢一嘢一粒火箭炮飛埋嚟，四個食晒。我哋好瀟灑咁碌咗去下邊，你四條開炮都射唔死。笑死我！會唔會太清脆？愛掛狗，好撚過分啊！所以2秒完所以講咗男兒當入樽開4 round 都唔會搞得幾耐，應該最慢係呢個 loading time。真係好撚過分。你玩一場平太均快，唔使，但係你撈嘅話隨時撈分2分鐘。咦仲有嘅？仲要4 round， round 啊你有嘛。 3場啫嘛，好多咩？我以為梗係啦，你哋5個打4個，唔係啊，啱啱就一個打4個。一個打4個啫嘛。去走啊走啊走哇！我企高咗少少啫。我完全知道你喺度。哇靚啊！你知道我喺度，我都知你喺度啊！我見你食落4鋪。公平咩？又直落，靚，公平咩？靚，正啊！你睇下爺，你一輸到2000幾蚊就得。贏都係5000幾而家。得5000幾啫。喂，冇得 dislike。冇得你 dislike。皮都冇得比，第8季係咩？佢嗰個死鬥場嘅，好似係。好似係橋上面嗰個，定係真係唔記得我哋玩咗2個啫兩喎。 Ron 個咩啫？啊係即係 Ron， Ron 咯，Ron 先咯。係 Ron。係啦。幾多圈3圈啊嘛，有佢。 ？OK，咁問咗佢咩車先 Race 啊？食咗未流佢嘅，係啊。你問咗佢咩車先啊？林兄，佢淨係講俾我聽，超級7B 冇用㗎，冇撚用㗎。咩個咩場啊呢個？ Ron 乜人都變咗嘅。因為係呢 stun，個係第一因為版係用咗 stun props 啊嘛。Brophy 佢自己冇時間整啊嘛，有個人幫佢整晒，就係阿 Evo。佢係 PS4 嘅，Brophy 俾錢去買隻 PC 轉過嚟嘅。哇咁正嘅，係啊，佢揞錢俾你，跟住就 PC 都有呢個場咯。咁佢轉咗過嚟，佢啲場自動 copy 過嚟 PC 啊。吓係咁嘅原來，係啊，即係唔使再整多次㗎。唔使再整嘅。即係譬如我喺 PS4 整完一次，然之後轉過嚟 PC 就有賣嘅。咁有冇話跑車唔俾用啊？跑車唔俾用 RH 冇啊，佢話就係話超跑唔可以用啫，佢唔會禁咗佢個外區 RH8嘅，你諗太多啦。屌，咁呢個場 RH8咪又係圈速咪又係快喺度黐線。唔緊要嘅，我哋有權選擇呢個場用咩車嘅，我哋呢個場用 van 仔就搞掂。
我哋用龍間機，我哋唔好賴嘢得咯，我偏偏要用賴晒我哋。我哋用龍都冇間機碰。撞啊！你哋開喎。係啊，佢哋指定要落 contact，冇乜係嘅，費事拗撬啫。係好可恥，好可恥，唔俾用7 G，但應該有成到個 boost 添。我冇 expect 佢唔俾用 ETR 1 7B 又 OK。ETR 1我都好少見人，佢 top speed 太渣，都唔係特別快，因為前面嗰啲係讀書班。哎呀！落翻地嗰下先。冇事啊，莫表示繼續遇上賽車。我把他，唔係張，唔係真係幾多用？快咗啊！所以個場同埋因為佢而家多咗，因為轉咗 start base 咧，多咗50個 force，多咗好多嘢。你見到嘥咗好多個精鋭嘅 grandstand 出嚟，嘥應該嘥咗好多 cross 擺啲可以偷位嘅位度，截格。你下炒落去啫。賽車咪要你偷位。截格，坑佢不如兩條杆之間咪先打都得喎。就哇！前面3架車搭埋晒一齊，我同尼斯你啲動作一樣啱啱啊！睇唔慣咩？哦係啊，睇唔慣啲影啊嘛。你唔好望住啲影，你望住個 check 黐撚線，邊個同我合晒睇勁啊！你咯，我就見到我，咦死啦！點解轉翻好似有啲唔同嘅？視米完全一樣，完全睇唔同。係啊，合晒睇。Sammy 而家個圈幾多而家？第一個叫我而家你唔可以食咁多㗎，黎斯嗰兩個山丘。我係馬咁樣炒上去啦。食得太多。有合體啦，肯定 CM 嚟㗎啦，屌，好辛苦啊！我見到兩架車，哇 fuck！靚。係呢啊，架唔合啦，呢架。我哋完全唔同色合體都冇所謂，佢哋兩個太似啊啲色實在。我哋兩個都係深色，實在唔似嘅。但係你冇碰撞之後，邊有顏色可言㗎？深色。係啊，所以咪就會好似咯，會變到。頂。呢個場有出發正常都幾多，即係快嘅話。快個2.7，我嗰時係 face stun race 2.7。而家仲快嘅，仲快嘅，快啦快1秒以上。
咁多咩？呢個長差？除咗 North 之外，其餘嗰4個場都係快嘅，因為 North 係封晒所有偷彎嘅位啊嘛，所以快。偷彎先至係精髓。啲人中意 North 嘅原因係可以偷彎瘋狂爆有兩下，係啊，就係咁鏟泥地，但係又快。唔係好慢嗰個咩鏟泥地？佢攞個線位攞個線位卡，攞個線位卡打嘢。呢個爆炸聲嘅，有人撞咗呢個 pistol 又位，但係有冇人死喎？冇嘢，你自己做嘅事，你反而自己有車炸，人哋即係有架車會炸開嘅。好快啊！前兩家古年嘅成果嚟嘅啫，呢啲。恭喜晒，咩事啊？炒撚咗出去，即刻爆尾，恭喜晒！2分9啊！差，我都要10秒喎，頂！咁我知自己 wrong 會俾嗰啲差兩秒，等下彎彎佢都再入。我都好煩。我係 Best lap 嗰啲放快棄車啲神奇。我本身唔係快嗰堆嚟噶嘛。你要快啊，揾阿聰。我知。阿倉我真係快啊！唉，搞錯啊！3個圈都咁翻上慢，衝唔翻上2分08，只係試過一次，自私連試過一次，從來都冇做到過。你後面有冇包啊？攰啊嘛，而家都12點幾啦。淨係一隻眼變咗紅包，一邊俾人打中咗。俾人打咗。第九個係咪佢哋嗰個條橋嗰個？係應該係啦，嗰屌最尾條就係嗰個 Too Long Didn't Research。唉，最憎嗰個仲要唔俾用7B，唔知用咩車號。唔係驚7B 嘛，台仔。其實而家個差距應該都唔係好遠有冇嘢 set？佢應該 ban 埋 RH 啊，吧？冇嘢 set 開㗎啦。你 ban 得7B 做乜唔 ban 埋 RH 吧？佢哋 ban 兩架，我係咪都應該可以 ban 兩架車？即刻 ban RH 牌，佢 muscle 卡中意用邊架我哋 ban 埋。佢就玩完啦。muscle car 咪 ban。 Saber Turbo，我即刻買翻嗰架去，即刻買翻架 race car。咁我揀翻2架啦！我而家同你，我而家 ban RH 吧，同埋 ban 400。我哋 RH 吧，同埋400對方 custom。我哋 ban 兩個 class，冇 ban 兩架，我哋 ban 兩個 class。呢個要轉翻玩咩啊？呢個呢個冇歷史嚟嘅，死鬥純粹係死鬥場嚟嘅，冇咩特一條橋嘅死鬥咯，係啊，啲車係冇用嘅。槍，啲車尋日冇用。冇用啊！喂喂，台灣來你真係其實真係慘到咧。行錯咗啲，仆街仔條路。你做咩啊？走啊！衝咗埋去，揸車俾人懟，有3條友喺度。咦？行對咗方向先。我發覺我成日都向前向後調轉咗行喎，係。哇！隔住個貨櫃都瞄到人嘅。
喂，搞錯啊！俾人冇偷嘅喎，老聲。咁太多，我都入咗 cover 嗰啲射哎呀，射唔爆嗰嚿嘢，有冇搞錯？佢又痛。屌呢支槍我用得好奇怪，手後要界講壞話。對食屎 CF 要講你話我點解佢啲 spawn point 次次都調鬼轉都會有嗰個嘅啫？ power play。冇血冇血。係啊，個 spawn point 係調轉真係低能。哇！喂，當時都火神跑嘅點解？跑有咗有火神嘅，橋中間單掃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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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係得你俾我追咗，阿麥做乜揸車啊？有車面揸。好似我頭先咁啫。你食屎啦！你嗰啊頂！我幫你擋咗子彈，你好試射啊！冇問。你幫佢擋咗子彈，你幫你 Sam 擋咗，你擋到聲，你哋兩個最尾都係死。嘢啊！我以為你揸咩車先嚟揸呢架。試好似係自己 spawn 幫垃圾場呢個場真係垃圾。其實真係冇乜特別住呢個場，點解要揀喂，啊？屌阻住我！佢哋中意玩，佢哋揀啫嘛。我係咪背對住我哋啲感情？冇用㗎。唔好落車咯。哇屌！哇！燃燒彈，好嘈，部車嗰啲聲。係咯，其實就係中間呢個位鬥 cam 嘅啫喎，好玩咩？好玩咩？喂，點我射唔到？點解？開唔到槍。即刻反啦！掟咗上去之後，好靚，冇啊，完全冇中，一半力你都冇啊！弱智好仔。靚啊！呢個場殺唔到人嘅呢個場。頂你盲點射到太街。大啊！我哋冇攻太前啊！如果唔係會調轉個 spawn point 嘅。屌連敗！嘢都做乜突然嘢？間死啊！加油啊大家！我建議我哋打到最 cam 呢個場，跟住之後咧就每次死咗之後咧就唔夠由佢最慢先復活，拖時間。點睇？同意同意。哇！燃燒彈，唔陰到你？哇！你以為自己真係艾斯啊？日晒火跳出嚟，我缺奶絲。射手啊，射死你我收埋嗰隻手，跟住死咗，收埋嗰隻先。衝啊！喂你打唔切添。哇！輸3隻。喂，點解？贏了。點解冇死嘅 Samuel 佢？我見到佢撈蛋㗎。我見佢瞓低咗，我先見到佢。跟住佢批正啊！撈蛋嘅手已經遞高定先啦。做咩？你撈蛋跟住掉低個蛋餃，跟住一班車落我都變咗熊貓啦，真係。唔得呢個場好，我真係覺有得0.5。你點講啊？歧你視我比的。個場根本係鬥 cam 嘅，你諗下，你一攻埋你死硬嘅，係啊，一場鬥 cam 啫嘛，有嘢好玩，一齊 cam 咯。試一個。呢個場其實一啲都唔好玩，得你都唔玩佢會唔會開字面？叫咗啦開咩啊？佢唔開咪唔入場咯。
我話叫咗㗎啦。佢阿倉話哋嗰邊都有，就佢哋嗰邊仲要開啊佢哋嗰邊都有人用手掣嘅。阿倉講過，可能佢佢哋開嗰啲 session。天氣個時間校翻 noon 啊，中午啊。 Los Santos Rock Radio 依家首歌幾好聽。知喎，冇聲喎。但係都聽到完㗎啦，都已經。好多人冇你哋聽。你聽到嘅好聽同我哋唔係啊，呢個好同步嘅，呢個好似唔係一係樣㗎好似。同步嘅，但我哋聽唔到有嘢啦。係啊，識咗。我都有啲吉他聲山啊，有啲。我們的場都用跑車啊，佢話。 O K， OK，跑車啊！咁我哋係咪拆咗啦已經？係啊，係我哋出咗錯。咁大家自由自由發賽啦，揮，自由發揮。自由發揮。我已經撳咗咁喺 FMJ 呢個場要練跑車啫。奧巴馬我哋不咁咪跑車㗎。哦，咁 Barack Obama 就簡單啦。咁呢個場嘅咁多人。可以再開一盞。係咯。咁多人，得係咪？我哋公開翻我哋嗰啲場。你話我哋跟 default setting。公開跟翻 default setting 嘅話係超跑同埋跑車 ，Bron 係跑車，跟住喂唔係喎話花水用跑車。咁咪即係全部跑車咯。但我哋咪要撳 RH8咩？已經講好咗。係啊，你乜 Bron 你可以選搞擇用超跑嘅，不過隨你啦。你話想用跑車，超跑咯，我想用 FMG。正好我想用 FMJ。光嘅話，我用 FMJ 我識用。邊個嚟㗎？中個槍？哇，聽 Tesla 就可以唉，又用翻啲檔就係嗰度係嘛？哇，咁都 spin，係你掹幾重掹嘅有應該係，可能我行得貼得太近嗰個落物。哇！嚇死！磨晒4個碌啊！咁就夠快啦。都嗰啲比賽呢個 curve 點解嘅？因為 curve surfing 時間下做咩啊？嗰隻唔俾食，即係完全唔俾電。係啊。哇，林兄，其他嗰啲一個圈只可以21次。呢個不嬲都記得，睇佢哋啲片都知啦。哎屌！我望到咦？點解突然之間喺度突然之間消失咗？突然之間喺度，突然之間消失咗，彈出彈入。真係唔識。林兄，你又剪咗個壁啊？又飛咗遠去啊！快啲啊！哇！上條啊，咪佢而家咪掛咗立立咯。唔係俾佢影住一樣得唔切。邊個樣樣你啊？咪咯，我見到冇人同你搭住喎，好似。我真係唔係幾中意呢個場。我都唔中意呢個場。奧巴馬真係幾好玩。奧巴馬好玩啲。奧巴馬好玩。咁你用7B 嘅話，其實咩算？係咪得一架7B 啫？ FFB 啊，唔係啊，我冇仲有㗎。係咪有邊個係7B 啊？我係側邊。 B team 用嘅7B 啊。仲有 Big Man 冇咯，兩架嘢都係。可能我個人唔係好中意發夾彎呢樣嘢。佢個發膠彎好唔明顯啊，其實好惡。啲色嘅撞嘅色，係咁俾佢拉住咗。行得賽多幾個圈，好唔識啦賽多幾個圈就知，聽嗰個位。就知嗰個第一個係唔近，比想象中近。佢第二嗰個咧，有本色有一條啲喎嘢喺度，都唔知想點嗰條嘢。第二嗰個我係嗰條嘢係保護啲蟲，唔使你俾佢噴。我係喺左手邊嗰啲圍顏色。個圍欄就變咗第二隻之後就叫俾罰咗嗰個係。咁色好難睇嗰條嘢。唉，屌嗰個 spin 咗。
係好垃圾啊！佢要槍整得。正常。我已經俾佢呃咗啦。你玩咗咁多次都可以俾。就算中後段跟得上七 B 頭嗰兩條我話你開咩啊？你 mid drive 啊？上啲 drive 失敗咗。成日唔識會啫嘛。我哋要等阿倉翻嚟同佢討論我哋做咩車就帶俾翻人哋。 van 啊嘛，要限定猛雷兄弟啊嘛。冇咩夫，冇一夫都去馬兄弟。係啊，我 SPA 要你用猛雷兄弟唔得。我第一會過唔到咧，第第一隻一個左彎起點嗰個嘢會 block 咗個車頂啊！唔會係嘛？啊，有機會喎，有機會有喎。好有機會。見到計啊！真啊！全部都過唔到。一 spawn 又冇得翻轉頭嗰啲 spawn 㗎。冇翻。唔係我唉，你撞唔到啊！我哋討論過啊嘛，本身應該放電臂啊嘛，之後我哋個揀小丑卡車啊嘛。位啲。啲有時用 DM 個 FPS boost 真係快啊！哇！你估人快唔流嘅，雖然你兩個都係。好似大家都係1080啫噃，我係廢版喎，係一乸樣。就係差我同牌子咁同埋。就係差我咩牌子？我係盲石啊，亞石，係啊，亞石啊，我都係啊。不過70啊嘛。我係 MSI。 MSI 係好啲㗎。差唔多嘅其實咁你等你清完用咩車之後，你復翻去。哦，有雷斯啊嘛，雷斯可以復過。咩啊？咩事啊？等你轉咩車復翻去。做咩你瞓啊？去瞓啊嘛。我聰明瞓覺會。瞓咩啊？唔想瞓啊！我邊度俾正皮啊？做咩咁好啊？得一個啫，唔使問啦，得一個啫。佢會留意到㗎，近呢幾日個場跌晒。哇！好神奇啊！居然咁前啊，我個排名。即係如果有 mark 得，哇！前幾日70幾%，多50幾嘅喂。冇咁誇張嘅。你唔會咁誇張嘅。我一翻工就開嚟，每次玩一個圈就負皮佢。一個圈好似使乜？即係你夠30秒就得咯，圈唔得。你夠30秒咯。 3秒，15秒爆都得喎。咩兩個人先有15秒爆啫嘛？一個冇嘅咩？兩個人先有15秒爆。揾街場咯。一個人你冇得爆嘅。
好完。哦，彎彎拜走喎，拜。我極速閃人啊！話完咗即刻走上去。我